喲，我係乜份？今次做乜嘢咧？今次咧好鬼過癮嘅就係咧，其實唔係好過癮。其實咧就平時咧阿媽咧有時會煲啲粥俾我食啦。咁今日咧就異常地落咗啲料，超大嚿嘅咧，其實係一嚿豬骨。呢嚿骨咧我哋咧就咬唔到嘅，咁所以咧咁啊作為獎勵，梗係留翻俾乜份食咗拳頭咁大喎，大佬！哇，徒手扯一嚿骨，哇！哇！呢嚿骨，哇，好多粥喺上面咯。咁啊，呢啲粥都比較清淡嘅，咁所以大家就放心。哇！我都想食啊！你睇下佢個樣，你睇呢一嚿骨。你話大狗嘅話，即刻咬斷我隻手都似。你諗乜份佢？仍然扮晒矜持，扮晒斯文咁嘅睇佢。其實我係一隻好斯文嘅狗仔嚟嘅，嗰啲俾我食咧，嗰啲俾我食咧，乜份好？輕，佢淨係識伸脷啊！佢而家變吞吞啊！佢唔係輕啊！圍住個相機轉下先，個樣咁樣。再三強調一次，乜份係已經癲咗噶啦，已經失去理性啦。好啦，如果我擺喺個兜上邊，飯屑，乜飯屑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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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佢已經忍唔住啦，好啦，就俾佢啦。哇！你睇下乜粉，你睇下佢，哇！已經充滿咗壽星。哇！乜粉，你咁樣唔啱噶喎，你嚿骨，我係整到成地都污糟晒啊！乜粉，啱啱個兜頭，啱啱個兜頭，啱啱個兜頭，喂！個飯擺落個兜度，我提醒大家啦，如果大家咧有養狗嘅，大家各位人士啦嚇，如果大家有俾一啲特別好食嘅嘢俾你隻狗仔咧，千祈唔好用手徒手攞翻走啊！如果唔係咧，佢隨時咬你嘅。因為我試過咧，我輕輕地掂過個狗骨頭咧，忽然間係好似要咬我咁樣嘅，唔好當佢係獵物，如果唔係佢就會拎走。OK， 我係食粥，佢係食肉。咩啊？你又想學我啲粥啊？做人要開心 share 㗎，拜拜，開心 share 啦，冇開心 share 啦。唔明我。好啦，咁今集啊，同阿乜凡嘅生活小分享就係咁多先啦。乜凡都要享用佢嘅晚餐啊，同埋我都要。唔講拜拜啊，乜凡，唔係拜拜狗骨啊，乜凡。好味，接，好味，下次冇嘅。